嗱，我咧今日咧就同阿 Joanne 嚟到呢間喺大澳門龍蝦灣都好山卡拉嘅一間安老院，一間佛教名義嘅安老院，去做一個高溫消毒嘅蒸汽嘅服務。約咗佢嘅主任啦，同埋班姐姐一齊睇啦。咁啊，心情都有啲緊張又興奮，因為好大間啊呢間嘢，亦都陣間會有唔同嘅地方咧，都需要去做。呢係蒸汽嚟嘅，好似呢啲位嘅就搞掂。係啦，揸住佢，係啊，係啦。咁你諗下咧，咁樣我就搞掂晒㗎咯喎，兩下做晒。好似呢啲漬咧都係一樣㗎。呢啲皮嘅，我唔掂住佢，用好勁嘅熱力，等佢咧溶一溶先。因為太勁嗰啲咧需要啲時間嘅，跟住咧就慢慢捽。好似你哋呢啲嘅廚房呢啲啊膠紙漬啊，做十洗做唔到噶啦。唔使特別用力㗎。生咗鏽嘅不鏽鋼呢啲啊啦。係咪安心好多啊？呢啲膠紙漬嘅，咁你就唔好掂住佢先。你見唔見到我貼得好勁嘅？等佢熱熱佢先。跟住咧，係啦，聞唔聞到？咁啊，搞掂咗㗎啦，係啦。